我最近結咗婚啊，我女朋友，我老婆，佢俾人叫鄭太啊。其實我開始聽嘅時候有啲唔慣，啲嬲添。我覺得咁樣叫佢好似佢冇咗佢自己咁啊。我問佢介唔介意啊，佢笑住同我講話佢唔介意啊。我哋本身諗住同居一段時間，跟住再結婚嘅，咁可以享受兩個階段甜蜜期。但係計劃趕唔上變化，我知道佢願意嘅，我都非常之願意。人哋話結婚同拍拖有啲似，都會有個甜蜜期。驚梗係好驚啊，但係我哋好享受，我哋好開心啊！我哋而家見到嘅嘢好似係一齊望住未來咁。佢係一個好天真、善良、浪漫嘅人嚟嘅，純粹。我咁樣講佢一定好唔開心，但係佢真係一個咁樣嘅人嚟嘅。我係一個非常之任性、唔理人、好自私嘅人嚟嘅，但係為咗犧牲咗好多好多好多。其實我知道，我希望結咗婚之後我唔會再恰佢。我愛佢，希望我哋長命百歲。